好啦，歡迎大家翻嚟 U Life 直播一台。你做乜嘢啊你？咩啊？你頭先窒咗喎。冇窒啊？大家好，我係阿榮啊。係啊，你做乜咁急出聲啫？唔俾嘅咩？俾。係我今日嘅嘉賓。係啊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瓊。係啦，今日頭先咧訪問咗阿榮啦，介紹咗佢出場啦，佢就係呢一個咧呢期大家上 Yahoo 唔好用個紅字啊，唔該。好受大家注目嘅，都係用翻紅字。阿榮。係大家好。咁阿榮咧就話說就係一個民富門外飲泣又嚟啊！醒覺重返校園嘅隱稱嚟嘅。嗱，其實一講起隱稱咧，唔知各位聽眾咧有啲咩感覺啊？咁啊，通常我哋會覺得隱稱啦，就係嗰啲神秘匿埋啦，神秘太正面啦呢啲。OK， 有少少性感嘅感覺，唔係幾好。你講匿埋喺房咯，唔同人講嘢咯，一面因為你講幾樣睇下我中唔中咧？由頭垢面啦，唔好扮聽唔明喎。唔係真係唔明 pass。冇剃鬚啦。我嗰陣時比較細個，呢個毛髮未生長得咁旺盛啊。咁即係好多嘢唔想俾人一頭琴日絲毛啦。我又唔明，好難明啊！你啲詞語。臭臭地啦。不修邊幅啦。不如咁，我自己講解下自己嗰時係點啦，你唔好再估。到底你咩樣嘅？嗱，形容下榮而家先。咁當然大家咧上到去任何嘅搜尋網頁都會見到阿榮嘅靚仔樣啦。咁咧阿榮咧頭髮就長長地嘅，咁啲音咧係啦，佢想剪咁樣未剪啫，咁就啱啱拖咗成幾個星期啦。係啦，遮到嗰個眼眉嘅啫，都唔算太長咁樣咯。咁但係當時嘅你係點嘅咧？當時嘅我啊，頭髮比依家更加長啦。長到喺邊？如果即係成條頭髮拉落嚟嘅話，可以到下巴。即係前面嗰啲啊，係啊，可以去到嘴唇咯，嘴唇啦，噶咯，長過我啲。嘴唇咯，嘴唇啦，未到下巴咁誇張嘅，到嘴唇咯。係啦，跟住點解要無啦啦講到個樣嘅？喂，幾耐冇剪頭髮嗰時？嗰陣時我習慣呢個，可能成6-7個月剪一次啩。男仔咧，男仔平時幾耐剪一次嘅？男仔平時幾時？我最近有同朋友討論過呢個問題，大概係2-3個月，兩三個月剪一次，係即係逢二進一啦，你就啊哈 ，yeah， 哦，冇錯啦，係咯，咁跟住就肥肥地啦，都180磅啦，最高峰嗰陣時176，有人提點我176，係你嘅左手提點咗，你唔知嗰陣時自己幾重？就我真係唔知，我冇都冇磅喎。咩之後有磅咯，之後有磅翻咯。走出房門之後，我由細到大都幾 care 自己嘅樣嘅，貪靚嗰啲咧係啦。但係跟住然之後會我間房都會有鏡嘅，自己一塊好似女仔啲四方長方形嗰啲鏡咧。照唔照啊？咁你照啊！我3個月都照嘅。幾時都照啊？每一日都照下。每一日都照嘅。係啊，就係因為照到自己嘅樣，所以唔敢出房門。跟住就肥肥哋啦。佢唔答噃，大牌嘛。唔答嗰啲通常係事實嚟嘅，即係比較面油啊、污糟啊，多唔多暗瘡咧？暗瘡多啊，係其實我不嬲都暗瘡麻麻嘅，有係咯，你唔係好多嘅啫。係嗰陣時開始狂發，不停好多，係啦。不過嗰陣時又唔會話，雖然我介意自己個樣，但係就唔會點理咯。介意但係又唔理，即係由得佢啦。會睇，但係睇完之後算啦。但係咪真係因為自己樣衰而唔出街咧？下個問題係咩啊？係咪因為自己樣衰而唔出街咧？咁唔係，咁我唔出街係有好多個原因嘅。有好多人問我，睇完呢則新聞會其實我好多謝啦，好多謝我朋友啦，好多朋友啦，好多好多老師啦，好多我尊敬嘅人添啊，其實真嘅，會睇
睇到篇新聞，有啲唔識唔係好了解我啊，啲人都會 Facebook 啊、MSN 啊，直情打電話 send SMS，都會打嚟話恭喜，真係我一翻到學校，好勁，你好似人哋咧攞完啲叱咤獎嗰啲咧，多恭喜你啊！哦，呢個唔係，跟住翻到學校係直情係每一個老師啊，係真係每一個老師，上至 PE 老師，下至呢個社工，咦？點解社工係下字嘅？啊，唔係下字，係一個填詞人嚟嘅。唔好意思，係呢個社工到去呢個 PE 老師，都會走埋嚟。不過院長冇翻啫。院長嗰一日就已經有多謝我啦，唔係恭喜我啊，唔係多謝我，恭喜我啊。係啊，因為我同個院長比較熟啦，就點解你會同佢熟噶？因為好多謝我自己專屬社工啦，一個雖然唔可以講佢叫咩名，唔係佢唔係好想我公布，但係多謝佢啦喺度，